我哋咧請阿 Ann 啦，佢分享好特別嘅，就係禱告塔。大家好，咁我就係油尖旺區嘅禱告塔主，係啦。咁我點解會知道有呢樣嘢呢？其實就係喺2024年12月嘅時候，有一個禱告塔嘅簡介會啊。其實我唔知咩嚟嘅，咁我就嚟啦。咁我就嚟到，哇，好有感動咧，去為着自己住嗰個地方去祝福禱告啊。其實就係因為我住又喺嗰度，我做嘢又喺嗰度，我老公嘅公司都係喺嗰度嘅。咁所以即係，但係講真句，點做咧？做啲乜嘢咧？其實真係唔知。咁我都有同我組長分享，我組長就係做 Ann 啦。咁我就同佢講我真係唔識做喎。咁我應該點做啊？佢話：咁你就係用信心去做啦。咁我就係如是者，我就係咁樣用信心，就係咁樣去開始啦。但係好奇妙喎。咁即係你都要有個地方㗎嘛。神咧就會幫我預備地方㗎喎。咁喺我禱告嘅時候，我就問神啊，我應該用咩地方去開始我呢個禱告塔咧？佢就同我講：你用你老公嘅公司。咁我老公係做室內設計喺地鋪嘅。咁但係其實咧喺嗰個階段咧，我哋係經歷緊生意嘅低潮。咁我哋係已經一心諗住不如搬個細啲嘅鋪，慳翻啲租咧，因為經濟都唔係好好咁樣。咁但係神又話嗰度就係你哋一個禱告塔嘅基地。好啦，我哋就再再行落去睇下點樣，我哋就用信心去擺上。咁神又為我哋預備咗禱告塔嘅成員嘅喎。咁我記得我喺2023年咧，我就識咗位姊妹，原來佢即係我喺佐敦一個課程識佢嘅，原來佢又係嚟自611嘅喎。咁我哋咧就即係佢住喺佐敦區啦。咁我哋其實住隔離街。咁我哋就從此建立咗一個好關係啦。咁我就同佢講有禱告塔呢樣嘢喎，你有冇興趣一齊去為呢個地方去祝福祈禱啊？咁樣佢就話好啊好啊。咁我哋就由2024年嘅12月開始，我哋就喺我老公嘅公司，我哋就去每一個月就去禱告塔。咁我覺得喺禱告塔咧，原來唔使自己諗啲乜嘢，神係會帶領嘅。因為咧每一次咧，神都會同我哋講你就係要點樣去祈禱。我記得喺第一次禱告嘅時候咧，神就同我講你要為交通禱告。咁我哋兩個就好啦，傻更更咁為交通祈禱啦。咁點知1個星期之後，佐敦即係油尖旺區出現咗好多單致命嘅交通車禍。我知道原來神真係使用我哋咧去為呢個地區祝福啊！咁我哋就如是者，我哋繼續去做。哇，好奇妙啊！即係喺年中嘅時候啦，神又安排咗2位咧委身嘅成員咧，讓我哋咧即係加添人數啊！咁我覺得係好感恩嘅。我哋每個月定時定點咧，我哋都會喺呢個地方咧，我哋去祈禱，為呢個地方去祝福。咁神又會叫我哋你可以去認罪啦，可以去即係祝福其他嘢啊，又或者你去為呢個地方去醫治咁樣啦。咁我哋都會去跟住做啦。但係經過1年，即係神嘅奇妙嘅帶領就好特別啦。我老公公司嘅生意咧，不單止唔需要搬啊，佢仲係真係供應我哋啦。我哋其中有個成員啦，佢係換埋新工，即係轉咗一份係好穩定嘅工作，有病得醫治。我覺得真係原來你為神擺上嘅時候，神讓你看到呢個神蹟咧，係你眼未曾見過，耳未曾即係未曾聽過。我哋感謝讚美主。哈利路亞，好激勵啊！即係憑信心開始就得㗎啦，神乜嘢都加俾我哋嘅。